起身啊嚇！我入嚟㗎啦。叉三啊，我煲咗豬骨湯俾你同你個 friend 啊，呢度嚟。哎呀，睇住啊嘛，睇住啊。呢個係你個 friend 係嘛？好靚仔喎嚇！啊你好啊，刷牙洗面落嚟食嘢啦嚇，就嚟凍㗎啦。你踢我做咩喎？邊個踢你啊？肥姐，你煮得好好食啊！我早餐要將今日所有嘢全部食晒。肥姐，你煮嘅嘢好食過全港城最貴嘅廚師。哇，喺初三啊！你個 friend 咧真係好識氹人啊！新哥啊，過嚟幫下手啊！哦，好好好，我嚟幫手，我嚟幫手。估唔到你都幾識講嘢喎。食你知啊？唔係啊嘛？快啲啊！邊位啊？快啲啊！流嘈生晒。喂，大佬，你哋揾邊位啊？嚇？呢位大佬啊？呢度冇啊嘛？大佬，樓上得個仔喺度。咗勢啊！喂，大佬啊！大佬，樓上冇人，得我仔喺度嘅咋？喂！兩位大佬，有嘢慢慢講啦。我仔去咗返學㗎。喂，老爺，你個仔就係嗰個城寨嘅大學生係嘛？係。佢自細好中意讀書嘅，除咗讀咗大學，都冇咩出息嘅。兩位大佬啊，我請你哋。嗱，有聲，頂！喂！你做乜嘢啊？冇嘢啊，冇嘢亂喐。腰痛啊嘛。兩位大佬啊，我都話唔明㗎啦。